呢位咧就係木田市場部嘅大哥啦。若果你以為132係好短嘅話咧，會展站開通的而且確好興奮啊！今日同大家嚟到香港家居博覽2022，呢度係有好多唔同嘅家品家電都可以睇到嘅。今日咧我坐埋智富通 ViuTV 智富通主持 Hello， 阿天過嚟㗎。蕭美啊！我哋今日嚟到個家居博覽展啊，有咁多嘢睇，仲可以試下你個運氣喎，夾公仔睇下你好唔好彩先。shopping 噶啦，我都中意 shopping 嘅喎 ，Sylvia。呢度咧有好多平嘢買嘅喎，你估下部55寸電視機幾錢？4000蚊又找3680蚊一部55寸嘅電視，去邊度揾啊？快啲過嚟嘉賓展睇啦！日本家具咧，俾人一種好簡約、好舒服嘅感覺㗎。而家喺我身邊呢一位咧，就係木田市場部嘅大哥啦。到底木田有啲咩特別嘢咧？今日我哋就擺咗一啲最新嘅一啲啱家庭用嘅工具啦，好似譬如我哋手頭呢部啦，就我哋最新出嘅一隻吸塵機，就叫 CL003G。哇，好輕身，好吸引喎！係啊，其實仲有好多其他嘢睇㗎，歡迎大家過嚟我哋個 booth 度參觀啦。佢用咗呢個嘥空短嘥空咯。呢一隻係新 model， 將前面嘅縮短咗，一個短嘅龍捲風啊嘥空，咁咧成支輕巧咗，型咗，哇！聽講你有直腸燒之稱嘅喎。你講咩啊？同埋直腸直肚啫個人，咁嚟得家品展啊，當然要睇嘅就係馬桶啦。呢個廁所有啲咩特別咧？呢一個咧係一個專利設計嘅馬桶嚟㗎，打開俾大家睇下咧。平時嘅馬桶咧側邊咧會藏污納垢咁，呢個咧係完全無縫式㗎。做咩唔好阻住晒啦！屋企最緊要嘅係塊鏡啦。鏡重要，但個盤都非常之重要啊！你睇你講係咪好靚啊？有啲咩特別之處咧？望落去咧，好似一個普通嘅浴室櫃啊，但係其實咧，浴室櫃最怕啲咩咧？就係潮濕啦。潮濕發脹咧，成個有可能會爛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首先佢個面咧唔係一般普通嘅膠板，膠板耐咗嘅時候咧，佢會翹起噶嘛。但係呢隻岩板嘅時候咧，係唔會翹起嘅。第二，打開裏邊望一望、摸一摸，我就知道啦。其實呢個裏邊咧，全部都用鋁金屬做㗎。若果你以為132係好短嘅話咧，呢一支將會推出嘅就係20W嘅衝擊批。做工程最緊要咩啊？係愛都啱嘅，其實最緊要係型啊！呢一款 Wells 嘅喇叭，好期待聽下佢啲聲。嚟咁多次展覽做訪問啦，冇理由冇幫襯啊嘛！今次咧我就想試下部新機啦，啱你呢位哥哥仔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咁呢部就係行緊最新嘅 Android 11嘅系統啦。係。咁就支援埋杜比音效，所有嘢都可以用語音可以控制晒嘅。可唔可以示範一次啊？可以啊！依家天氣幾多度啊
灣仔而家30度。講嘢就做到晒所有嘢。咁係咪好多電視頻道，例如Netflix 啊嗰啲都全部齊晒咧？冇錯啦 ，Netflix 咧本身係同 Google 合作嘅公司咧，佢就遙控器都已經有快捷鍵㗎啦。喺晒呢度，一般幾日就送到貨㗎啦。冇咁多啦，大家我自己買部先啦。哇！真係好多嘢睇啊！行咗幾個鐘頭，腳都軟啦，坐下先。哎呀！提一提大家啦，呢個家居博覽咧係仲有2日㗎，25、26號大家都可以過嚟會展睇㗎。喂，澤 Sir，喂，唔好同我講嘢，唔好同我講嘢，我要玩貓，我要吸貓。今日咧同大家嚟到第9屆優質寵物用品展，咁多位貓奴狗奴或者有養寵物嘅朋友，記住唔好錯過啦！過到嚟咧係可以抽籤啦，抽籤完之後咧仲有禮物送添㗎。哇，好得意啊！有好多寵物衫，有唔同嘅款式同埋造型㗎。呢度好多人，好熱鬧啊！如果你中意寵物嘅話咧，記住過嚟啦。快嚟行啦！